點睇啊？嗯。而家咧，我又會讀另外4個組別16個詞語俾你聽。哦，係啦，咁我有讀。係嗱，佢分別咧就係服飾啦、音樂啦、花朵同埋職業嘅。咁我首先咧就讀4個同服飾有關嘅詞語，之後咧就係4種音樂，跟住就係4種花朵，同埋4種職業嘅。咁啊，請你盡量記住佢哋喎。咁當我讀完之後，就請你話翻俾我聽你記得嘅詞語，次序係唔緊要嘅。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就開始。塞咪唔塞。係，我哋仲唔緊要㗎，放鬆啲嚇。嗱，咁你聽住咯噃。長褲、耳環、大衣、手套、民謠、歌劇、獨奏、聖樂、牡丹、海棠、劍蘭、蓮花、校長、律師、工人、主人。咁長。係嘅，都係。好，開始。長褲。校長。咪拉嘢咗。慢慢講啊。工人。記得。長個頭唔記得。唔緊要，慢慢諗下。仲讀一次。哦，仲讀一次，真係唔記得晒啦，係咪？好啊，嗱，唔好咁長。你慢慢聽我講完，你先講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嗱，而家咧，我就會將頭先嗰啲詞語再讀多一次俾你聽喎。咁請你盡量記住佢哋。我讀完之後，請你話翻俾我聽你記得嘅詞語，連同你頭先講過俾我聽嗰啲，都請你再講一次。次序係唔緊要嘅。嗱，預備好就開始咯噃。開始咯喎。長褲、耳環、大衣、手套、民謠、歌劇、獨奏、聖樂、牡丹、海棠、劍蘭、蓮花、校長、律師、工人、主人。長褲。又唔記得咯。耳環。冇啊，冇整過。有冇？冇。冇啊，算啦。我諗下。律師。工人。耳環。耳環講過未啊？講咩？講啊？耳環。律師又講過，工人講過，睇下仲有冇？長一隻，好啊，唔緊要嚇。嗱，而家我再講多一次俾你聽，請你盡量記住佢哋。當我讀完之後，請你話翻俾我聽你記得嘅詞語，連同頭先你講嗰啲都請你再講一次，次序唔緊要嘅。嗱，預備好開始咯喎。長褲、耳環、大衣、手套、民謠、歌劇、獨奏、聖樂、
丹、海棠、劍蘭、蓮花、校長、律師、工人、主人、長褲、有耳環、工人、有律師、牡丹、海棠、律師。律師講過未？講話問你咯。唔知，我有啦得啦。耳環，耳環講過未？唔知喎，有都唔等。工人都講過啊。你話你？海棠係嘛？海棠。冇講過啊。有冇啊？你話啦。唔知喎。律師又講過啦。工人又講過啦。海棠又講過啦。牡丹啊，有講過嘛？你話咧？唔知喎。詞語啊，係咪有句詞語話？記得喎。仲有冇啊？嗱，如果冇唔緊要喎，唔緊要。咁而家請你話翻俾我聽，邊幾個同服飾有關嘅詞語？服飾啊？係啦，即係衣着嗰啲。長褲啊。啱啦。耳環。係。仲有冇？工人又唔係咩話？介紹服飾喎。服飾啊。諗到。唔緊要嚇，我哋就請你而家話翻俾我，邊幾個同音樂有關嘅詞語？你一啲唔記得喎。完全唔記得嘅。好啦，咁同花朵有關咧，有關嗰啲詞語咧，同花朵有關嘅。牡丹。牡丹。有冇講過？而家問你啊嘛，我問你啊嘛，同花朵啊，啱啊，你繼續啊。係啦，你講咗噶咯喎，嗱，仲有冇啊？冇。仲有冇啊？冇。嗱，跟住你又話翻俾我聽喎，仲有幾個同職業有關嘅詞語啦。同做嘢嗰啲咧，職業嗰啲咧，係啦，講唔講到啊？做嘢嗰啲。係啊。長褲咯，耳環咯，啱唔啱啫？你唔好問我啊，我而家問翻你啊。工人咯。工人。律師啊。係啦。仲有冇啊？冇啦。冇啦。咁好啦，你又唞一陣間先，10分鐘之後我再揾你。